又翻嚟啦。喂，我 update 下，係今個禮拜呢個月嘅第一個星期啊，馬粒糖個暫時戰果先啦嚇。咁啊，估唔到大師嗰隻阿里 call 得地喎嚇槓桿高4成幾啊！咁佢，但係我想話譚神都勁，短日子㗎，短身係短身槓桿高。極短身，但係譚神隻聯想 call 都係極短身、極末日，但係佢真係聯想今日爆啊嘛，咁所以佢一嘢今日係扯到有3成幾嘅升幅。搞乜鬼啊，唐哥你？我咧以後唔好諗科指嘢。好似 Charles Casper 做咩你做乜嘢嘅？你做乜？唔喐㗎，我唔搞科指嘢。指數咪跌緊落嚟嘅咩？快手紅啊嘛，係咯，總之係呢啲啦，真係包跌嘅快手，唔好咁正路啦。係啊，搞咩科指？咁你又但係雙湯升啊嘛又，你啲科指啲車升，係乜車又升？車升係升到唔 work 啊！今次個策略唔掂啊嚇！咁啊，阿老爺就淡友嚟啊嘛，唔係恆指紅咯，升過下啦嚇，2.7%咁樣啦。不過其實啲好反覆，你知道呢幾個交易日嚇。咁好啦，我哋今日咧而家都仲要講下其他嘢嘅，講啲乜嘢咧？頭先你話都要睇下商湯啊嘛，商湯今應該勁嘢喎，應該係咪聽日話嗰個就會發布佢個日日新5.5啊？係啊，究竟有幾勁？咁你話咧，你研究過嘅原來望過下咯，望過下呢個。佢今日又公布咗啲 features 嘅，係啦，就係呢一個咩 Vimi 啊？係咪叫 Vimi 啊？好似 VIMI 啦，咁係啦，唔會錯。總之佢日日新 Sense-Nova，佢裏邊有一個嘅人物視頻生成嘅模型，叫做 Vimi。Vimi 咧就係可控人物視頻生成嘅 AIGC 嘅一個產品，係由商湯去研發嘅。咁其實佢有啲咩功能啊？我睇到佢有條咁嘅片啦。係。咁啊，就係你用你一張相擺落去。係。咁佢咧就會生成一啲3D 嘅表情，你見唔見啊？佢啲表情啊嚇，你睇下，好似幾精細咯。佢話啲動作係啦，係咪幾像真咧？就係咁樣樣啦。都係嗰個係1分鐘嘅視頻生成就做到俾你咯。嗱，呢個我嚟下屏啊，左手邊你見到佢，咦有晒表情，係咁樣樣咯。好啦，你要卡通嘅，佢有嘅。係啦，咁我又做到俾你嘅，係咁樣樣咯。我睇完都係黑人問號嘅。我第一個感覺睇完呢條片之後，我就以後都唔會鬧阿莊剪片核突㗎啦。我以後都唔會再鬧。即係咩事啊？咩質素啊？邊個過㗎？咩啫？咁係啊，大佬已經好接受呢啲質素咧。即係你話擺落去個微信度即時咁樣睇，我 OK 嘅。大佬，喂，大佬你唔好咁樣啊！你冇得咁樣同。喂，啲係圖像生成，你係講緊係咩咁片嚟㗎嘛？呢段即係佢最嗱咁啊！你估 Sora 佢又唔明。佢想做 Sora 咁啊，係 Sora 嗰啲嘢嚟嘅，係類似。即係你整幅相落去，跟住佢就同你 random 片出嚟啊嘛。係啊係。咁但個問題係咧，就係咧，我由頭至尾都 get 唔到咧，就係咧。咁點收錢？即係或者我調轉問啦，唐哥，呢嚿咁嘅嘢你俾幾多錢咧？一個月肯俾幾多錢？咦，搞笑在於咧，就係話嗱，佢啲 features 咧，你都約略知係乜嘢啦。佢話應該係聽日會公佈佢嗰啲合作伙伴咧，係就係點樣商業化啦？呢一個咧就係我見到國內比較多分析咧，就係話佢係唔同啲嘅。佢同文心一言啊、Kimi 啊、通2000問啊嗰啲咧係有唔同咧，就係話佢講到話已經碼咗好多一啲嘅伙伴，搞商業化。咁係啦，咁所以我哋會見到有啲大行咧，甚至就話佢可能係第一個喺國內做到比較真係實質商業化嘅一個大模型，OK，純粹係咁啦。佢整得好過阿莊嘅，我每個月俾11.99佢人民幣，係嘛？俾多啲佢，係啊。唔知佢可以唔係我真係諗咗10幾蚊嘅啫喎，買呢啲我願意俾嘅都係呢啲錢嘅啫喎，仲要係我用嗰次嗰個月先俾啫喎。同埋佢而家有好多Sense-Nova，即係之前嗰啲5嗰啲已經係免費先。係。嚟免費 download 落嚟玩先嘅，佢喺粵語界都有個叫雙良，好似叫都可以 download 㗎。有語文大模型嘅，係啊，佢個語文大模型據聞幾過癮㗎，佢嗰啲廣東話嗰啲口語化都明㗎，唔係膠嘅，
即係唔係交得好緊係要嘅。啊，即係嗰啲咩啊？聽講話咩科水啊，咁佢都識聽㗎。係嚇，咁又幾得意喎！嗱，玩係好玩啦。係啊。但係哇！我諗到你聽日點啊？哇！聽日發佈，哇！你同大師做節目。講我唔知啊30分鐘一次，真係咁講雙湯喎。唔係，咁我就真係研究下究竟佢有幾巴閉，係而點解人哋做極都頹？你睇下1024快手嘅可能我嗰圖頹到阿媽，我唔明得。咁你睇下隻百度啊，百度咧值得一講嘅。嚇，咁點解佢又得嘅咧？阿李總咧今日有嘢講噶嘛？佢今日第一日啊嘛，講話咧今日佢第一日係啊。係啦，冇應用嘅 AI 咧係價值係零嘅。係啦。冇應用嘅 AI 咧就價值係零嘅，冇應用嘅 AI，冇應用嘅 AI，淨係得個 AI 嘅 API 俾人學唔收錢，冇應用嘅。咁點解？唔係佢有應用，人哋都可能 apply 好多嘢嚟做，但係佢收唔到錢咯。收咩錢啫？你而家講緊 Microsoft 嗰啲，你係會擺咗落去個 Window 度啊，Microsoft Office 啊，跟住 Adobe 啊咁一路咁應用啊嘛。係啊，啱啊。係咯。但人哋係收緊錢㗎。係啊。係啊，即係因為勁嘢，我一定會有 subscribe 先至。同埋商湯都好識講佢自己嗰個嘅發佈會㗎啦，個時間。係。你過多2日有個猛人嚟啊，大佬。咩猛人啊 ？Elon Musk 啊嘛。佢過去啊。佢係咩？佢上海咩？佢話而家傳緊過去，佢去乜嘢啊？即係去上海發佈佢嗰個機器人柯柏文2.0啊！佢去上海原來哇！全部炒咯，開始。唔怪得知啦。係啊。唔怪得知啦。係啦，佢嗰個 Optimus 2.0。佢個 Optimus Robot 勁，真係勁到你會話佢又用咩25萬億啊，令到 Tesla 嘅市值會飆到去25萬億美金咯，佢就講到。係啊，咁呢件事咧就真係咧，嚟你對比起咧，即係我就啱啱提嘅對機械人啦嚇，我尋日一股講咗好耐啊，機械人嗰啲嘢攞翻出嚟先。係啦，咁啊，即係其實我就唔知道 Elon Musk 會過上海咧，啲人傳緊嘅咋，我唔知係咪。係咪㗎？係啦，即係有咁樣嘅傳聞嚇。咦，識鬼咗應該。識鬼咗嗰個呢個啊，呢個係啦，呢個係啦，咁我尋日講嘅嚇。咁呢個1.0嚟嘅。咁呢個咁嘅機械人，佢呢個2.0嘅話咧，即係咧點解我會望住，即係我望完呢啲咁嘅資料，再睇翻商湯嗰嚿嘢。嗱，佢個應用咧就係咧，你擺幅相落去變個片啊，人哋個應用係成嚿嘢幫你做家務係咪？或者係喺工廠嗰度做車衣女工㗎啦。係啦，即係大佬，即係呢個叫做家庭和諧員喎，大佬，幫你洗碗啊，幫你做嘢。唔係點解我成日都話，我知道好多人好唔中意 Elon Musk 啊，嚇又吸毒啊，又走去係咁喪搞啲女同事啊，喪生啊咁樣樣。人格上佢係咁嘅，我知嘅，但係佢實在太聰明，太感受到人類嘅短缺啊！係啦，我成日覺得佢係一個喺全球成個地球呢當今世上少有能夠不斷能夠改變世界嘅人啦。咁佢係其中之一。總之佢見到個問題咧，佢就要諗辦法去解決。冇錯啦。係啦。冇錯啦。當佢喺 LA 噶嘛。係啦，跟住見到佢 Vegas 咁辛苦揸架車，我哋整個子彈火車過去，跟住不惜工本咁樣，唔知佢整唔整到？OK，我見到我屋企後院好多樹葉，我哋整個機械人咁，就係咁嘅啫，佢真係。佢就係傻嗰條友。咁啊，以前點解覺得喂啲銀行咁渣，你全部都用紙啊嘛？我要完全係互聯網無紙化咁樣樣嚇，e-banking 佢諗先㗎。係啊。其實如果你睇佢自傳，即係佢諗先。佢就諗好多啲咁嘅嘢。係咯。嗱，如果而家根據大行嘅描述，我哋尋日都問過一次嘅，其實咧就係佢係5萬蚊至6萬蚊cost 係整到出嚟嘅而家。咁 software 就唔知幾多錢啦嚇，因為呢個淨係 hardware 嘅。咁你當佢，我估佢7萬蚊至8萬蚊美金。係一部咁嘅嘢，咁都抵玩喎。咁啊諗下諗下咧，喂，即係外國咧，即係間屋我大啦，冇菲傭噶嘛。係啊，好緊要。咁呢件事我覺得幾賣到噶喎，供架車咁咯。唔係，但係咧我琴日同阿方圓做華爾街追擊手咧，就諗到一個最大嘅問題就係佢真係出咗嚟，佢係咪即係嗱好 political 嚟講啊？係咪真係俾你暢銷全球咧？係大佬呢樣嘢，你可以用得 robot 嘅話咧，其實好多嘢咧，你真係冇咗一個工種噶啦。係講真嗰句，
又仲要唔貴啊！我哋尋日都要講咗好耐，究竟有邊啲工種係會領嘢先嘅？超級大鑊嘅。係。咁呢個係咪好多國家都俾你咁樣引入咧？係啦。呢個係。我亦都覺得喺初頭出嘅時候咧，佢都係一個半自動化機械人嚟嘅啫，即係嗰種咧，即係而家已經有機械人嘅啦，即係只不過咧佢就變咗個機械人樣，就代替咗你個掃地機械人。OK，即係佢只係做到嗰10個 function 嘅啫。啊，即係好簡單工序。跟住咧就每個 function，如果我係佢賺錢嘅，每個 function 俾錢。係咁樣。咁如果你中國係唔俾呢啲 function 嘅，我咪 high 咗佢咯。係啦，我就會咁樣去諗。即係好似寶馬咁樣入到嚟香港就冇咗 Android Auto。OK。佢就隱藏咗。但係咁樣就會令到呢個 robot 有啲即係少少殘缺不堪㗎，係爭啲㗎。handicap 咗啲嘢咁樣咯。係啊。咁啊又唔咁啊就。但係如果你去到個極致嘅話，就係 Terminator 嚟㗎咯。呢件事就係啦。冇一樣 I 要咁樣。就係 iRobot 嚟㗎呢個係。呢個 muscle 係如佢哋直情覺得佢啲舊嘢 即係 ethically 好過 AI 添，Open AI 添，即係佢乖乖聽話，咁佢覺得呢樣好過你俾啲錯誤資訊或者犯罪嘅嘢出嚟添。咁我心諗喺某個程度，如果呢個只係工人姐姐，咁又真係嘅喎。係啊，工人姐姐啫嘛。工人姐姐啫嘛，佢個腦其實淨係識做工人姐姐嗰啲嘢啫嘛。咁其實係 OK 嘅噃。係啊，咁但係咁，如果你話政治立場嚟講，咁啊，即係如果有恐怖分子攞到呢個咁嘅 robot，你不得了啊嘛。佢驚係驚呢樣嘢啊嘛。係。咁所以咧就係佢睇佢點搞啦呢件事。咁好值得期待佢上上海講啲乜嘢？係啦，咁所以咧佢講完之後咧，第一件事我哋會睇佢咧，究竟佢個 robot taxi 點樣可以實行到先？因為連自動駕駛都好多 ethical 嘅問題啦，已經係。冇錯。你搞得掂個 robot taxi，你之後先至講呢嚿嘢。佢 FSD 搞到完美先啦，係咪先？喺國內點樣搞個 FSD？據聞咧，其實 Tesla 之前佢咪連升咗大升3日嘅，根本上第一日咧。都未有嗰個第二季個交付量噶嘛，亦都未有個 robot 出嚟噶嘛。咁點解升嘅咧？咁我見到有唔少話係因為佢 sell 中國嗰度咧，玩到公車咧，超平公車。每日個息好平，超級低息咁樣去供車會。咩話每日80幾蚊就可以供到 Model Y？咁又幾抵喎咁樣。咁所以令到佢會即係應該覺得喺中國咧掂㗎啦，都係大賣嘅。係，同埋喺中國裏邊咧，仲係嗰種咧，即係有啲即係你揸 Tesla 咧係有啲品味嘅。你香港叫揸 Tesla 唔係叫 Tesla 㗎嘛，叫 Tesla 㗎嘛，係啦。10幾年前係嘅，係有品味嘅，但而家唔係啦。咁但係內地咧，如果你見到啲品牌咧已經係多到不堪咁樣咧，就會有少少見住你而家見到比亞迪咁咯。係啱。即係你見到比亞迪唔係品味嚟㗎嘛，大佬。冇錯。貪平嘅啫，我覺得你係。係啊。你又講得啱。係啊，即係唔係嗰種咁樣。因為國內都唔多見到 Tesla 㗎，你見到如果你相對底下係真係唔多㗎。如果你見到喺道路上見到架 Tesla 咧，你都見到都望一望佢係邊個人嚟？係受人尊敬嘅。係咁咯嚇。咁 Tesla 係咪點樣？係咯，係咪300啊？咁咧？300蚊咧？即係真係幾鬼邪啊！隻 ARKK。係啊，阿契媽，你唔好再搞任何嘢。幾邪？你睇你係 Nvidia，你睇下你 Tesla。唉，真係搞乜鬼？真係好搞嘢，真係。即係升到第2季都應該差唔多啦，跟住咧，哇，第3季真係扯起上嚟，跟住哇，講機械人啊，咁啊仲有得去喎。係啊，佢唔係講火箭嚟，講機械人。咁啊，睇下禮拜5仲有冇啦嚇，咁啊，即係今晚就照做靜一靜嘅，係大家停一停嘅，係因為。咁你首先休市，係啊，嚇咁你今晚又英國大選嚇，咁你大家其實都知㗎啦，睇個樣都改朝換代㗎啦，係啦，知㗎啦。其實我自己覺得咧，你又要睇埋真係大圍嘅改朝換代之後嘅局勢會係點樣樣，因為隨時係工黨見阿 Trump 咁樣㗎嘛，而家係 Trump 2.0啊嘛。係啊，好啦，Trump 2.0係啦，跟住會加稅啊，關稅啊，好多嘢諗啦，係啊。因為咧，而家美國咧最慘嘅問題咧就係你預話暫時9月減息啊，嗱我哋可以講 broad 啲啊。但係如果阿 Trump 上場咧，佢一話要加啲關稅依樣嗰樣咧，其實個通脹啲物價又上㗎。係。咁你又上嘅時候咧，咪即係咁容易即刻
當你9月減一次，你之後11、12月有冇得減？即係呢一個嘅減息週期又會唔會搞到因為個物價收翻高，你又唔敢再喐幾次手咧？我覺得有得玩㗎，呢成件事嚇，真係可以咩㗎？真係大師㗎嗰下。即係點？如果你有 Trump 上場，即係而家嗱你呢兩日就多咗一樣嘢走出嚟嘅，就好奇怪嘅，都唔知係咪嘅，就整個奧太啊嘛。奧太係啦，咁啊究竟即係好啦，咁啊奧巴馬太太咁出嚟咁樣換，咁可以咁急換到嘅咩？我覺得唔得咯。而家即係如果奧巴馬太太出嚟嘅話，你而家拜登要辭職㗎咯喎。係啊，即係你否定咗拜登。但係而家最新嘅消息就係話阿拜登同埋阿賀錦麗咧傾完之後，因為亦都有聲音 Reuters 出嚟就話拜登要退嘅話咧，其實都唔知係咪陰謀嚟嘅。係。拜登要退咧。係咯。就賀錦麗㗎啦噃，跟住就死梗啦。但係賀錦麗係邊有嗰賀錦麗死梗啦，佢輸硬添啦，係咪先？輸硬㗎喎，我都話我同阿方圓傾，乜賀錦麗呢4年呃飯食咁喎，你幾可叫佢出嚟講嘢啫，係咪先？我除咗覺得佢呃飯食，我真係唔知佢做咗啲乜嘢。係啊，照道理係佢係嗰個大內總管嚟㗎嘛。但係有人話係拜登團隊嘅一招嚟喎，嗱。你唔俾拜登選嘛？我哋出賀錦麗咯，咁樣。出賀錦麗。咁賀錦麗死仲死多自己前重啊！咁點啊？真係。咁跟住而家就話。而家就話都係 keep 住拜登咯。好啦，咁。咁如果你 keep 住拜登嘅話，你做多次辯論，大家就已經係 price in 晒成個Trump。就知道已成定局咯。係啦。咁類似英國大選咁咯。係啊。司紀賢贏硬。贏硬咯。冇得鬥噶噃，呢啲反應即係拜登而家話佢感冒啊嘛。咁你個 implication 咧好正路地睇咧就係好簡單，即係咁樣搞嘅話，個指數終於有2-3千點跌下咯。會㗎。因為咧就減完9月嗰次之後咧，就係從此就唔減息啦。喺可能4年後先減息。我覺得減唔到咯。如果阿 Trump 上場，佢一講貿易壁壘，肯定啊，佢噏到咁跟住咧就係我哋玩翻 Trump trade 咯。哇，好玩啊 ！Trump trade 就好好玩。好玩啦，係啊，即係佢話300% 關稅，到頭嚟係85㗎嘛。係啊。跟住喂又升，咁樣升㗎嘛。唔係啊，我哋嗰陣時玩阿 Trump 即係好意外咁做總統嗰下，咪急跌急升嘅。係啊，我哋就玩嗰下咯。玩嗰啲咯。應該有得玩啊！呢啲係啊，咁你就真係快啲叫阿 Eva 啊，真係快啲出埋嗰啲 Tesla 嗰啲窩輪啊。全部有啊！今日如果有 Tesla 窩輪講，我真係買鬼咗啦。佢有啊，10306出咗啊，黐線㗎，癲晒！今日係出嚟㗎嘛？呢隻咯。黐線，佢咩？佢出咗幾日啦？係啦。呢個咪有得玩咯，2號變6號啊！瞓醒覺你仲點會發咗達？咪成日都喺度諗係即係究竟幾時應該買呢啲窩輪嘅話，就人哋放假嘅時候我哋買，因為得你有得 trade。係啊，今日都有得 trade 㗎，佢都有開價㗎。係啊，不過爆升3日你仲追唔追？係啊，但係你又唔敢估佢啊，咁解啫嘛。主要喺嗰邊買 option 咪係爆喎。係啊，勁高喎，一定係勁高啦。咁樣升化，咁大市值。嚇！一日加幾百億市值美金落去喎，好恐怖嘅一件事啦，係嘛？你諗都冇諗過呢個係 Tesla。嗱，我哋識玩㗎啦嚇，你玩個 Nvidia 你識玩㗎啦，係突然間衝去唔知某個位，跟住就急跌得好緊要咁樣嘅，係會咁樣嘅，係啦。咁你 Nvidia 都係因為阿 Pelosi 衝入去，我心諗點啊？你哋而家係玩緊大選啊，定係玩股票㗎？要股。好搞笑啊！真係，即係我持有嘅妖股，你持有嘅妖股係嘛？唔係最搞笑就點啊？揾有人加持，嗰下都唔想。佩洛西加持咁啊升啦，點啊？都幾有嗰種我見到連登開始有人話頂唔順121蚊放咗，跟住得，我 keep 一陣。終於有人話頂唔順，都有啲啟示。即係散仔搞唔掂，跟住即係哇！即刻嗰晚，即刻尋晚，哇！咁樣衝上去，都幾好幾好。唔係，但係好真係好妖啦！你學你話齋，我除咗以妖去到形容NVDA 之外，我都揾唔到啲咩。同埋件事咧，其實咧就真係個 theme 咧，正如我尋日所講啦嚇，尋晚所講係開始炒落去啲 application 㗎。
即係其實就即係晶片會炒嘅，但係都已經尾水㗎啦。佢應該係轉落去 application，譬如我哋頭先講嘅機械人啊，即係我哋開始揾緊啲股份啊。我哋叫做data 嘅應用啊，即係 software 啲啊，即係佢哋好得意㗎。睇嗰啲係睇 FactSet 啊、Bloomberg 啊呢啲嘅股份啊，即係嗰個機賣嗰個機裏邊啲股份 Nasdaq 啊交易所嗰啲嘅。我就開始睇緊呢啲股份㗎啦，咁跟住之後再慢慢去睇嘅，出唔出嚟唔知，但係咧即係如果你話咧即係再谷咁樣咧，即係下 Nvidia 即刻200蚊咧，咁就啲錢轉緊。咁畢竟個市值實在太恐誇張啦，即係太過誇張。咁你咁樣炒法嚟嘅個風險係好高嘅，同埋咧，因為個 VIX 你知呢個標普500長期係咁創新高咧，係啊，個 VIX 抽到啦12啦，好恐怖，12樓下就係次次都領嘢㗎，係12樓下次次領嘢嘅，我覺得遲早就係啊，就會領嘢，因為太低啊，得太緊要，你12樓下就應該會大家次次都會有一棍咯，一棍隊咯，我唔係話佢玩完，但係有一下人踩人咯，隊夠1000點咁樣咯，即係幾日咁樣嚇。咁佢會嘅，唔出奇，真係唔出奇。係嗱，可能係浪翻出現咗，係會做個浪翻嘅禮拜五。係啊，嗱，真係唔好睇少啊！浪翻唔係同 ADB 一樣嘅喎，次次都唔同。係啊，次次都唔同㗎，純粹係你同埋浪翻好鬼操控㗎嘛，即係究竟政府加幾多個職位，就睇下佢點想點㗎啫嘛，老實實。咁都係難炒喎，我時都係咁㗎。同埋我成日覺得咧，喺而家民主黨咧，即係一個執政黨處於弱勢嘅情況之下咧，究竟佢點樣谷翻自己嗰個民意？佢冇招咯喎，7月咯喎。但係如果咁樣佢輸硬㗎噃，而家暫時咁睇。佢一係就咩㗎啦？佢夾硬都谷爆咗個股市㗎啦。佢谷爆咗個股市㗎啦，已經係。佢已經谷到行晒啦。係啊。咁佢仲有啲咩學你話齋？仲有咩招數去谷個股市，或者係谷啲？但係放水定乜嘢？佢係如果我係共和黨，我就懟呢個字㗎咯喎。係啦。即你係唔好淨係即係覺得即係選舉就一定係嗰下係升到爆廠。佢嗰年係會幾靚嘅，但係中間嘅過程唔係一定好。明，即係你嘅意思，而家開始已經玩 Trump trade 嘅。係啦，玩 Trump trade 嘅話，已經未選到都已經開始玩 Trump trade，因為已經係大家知道發生咩事，啲行都寫晒報告，究竟啲油股點、車股點、乜股點、物股點嘅咯喎。不過我都同意喎，諗下又真係。係啦。而家個情況就係我哋係要超前地。好似英國、法國咁樣樣，即係你未試過咧，未選到，係啊，塵埃落定，你已經知㗎啦。你冇得塵埃落定得咁交關，但係今次真係好交關。第一次辯論都已經收你皮。咁梗係咯。係啦。你諗下，你見到拜登，你唔係，你唔係關注拜登講咩嘛？係啊。個內容係其次喎，竟然。即係我哋唔要輕機啫嘛。係。又唔要輕機啊嘛。嗰啲喎，咁呢個你見到嘅所有嘅報道唔係佢講乜嘢，所有嘅報道都係佢。係啊，針對佢個輕機同埋嗰啲抖音啊嘛，同埋嗰啲抖音啊嘛，好慘啊呢件事。咁你咁樣係放佢走啦，佢唔制啊，佢自己都唔制。佢話唔，佢今日最新都已經話唔，開完會都話唔退啊。佢同何錦麗傾完，佢都話唔會退選咯。咁得㗎啦，你都知邊個會贏㗎啦。Trump trade 啊？係啊，你而家要炒 Trump trade 㗎啦。咁最尾美金110啊？美金要上咯，110㗎咯喎。係啊，空漲升咯。跟住之後就咩咯？反轉頭加息咁炒咯。我覺得係咁啦。跟住 Trump 就又少個鮑威爾咯。係啊。又鬧咯。啱啊啱啊。哇！好似曾相識4年前嘅嘢咁都係以前翻出嚟。係啊，4年前咁樣炒咯。OK。唔係係8年前啊。8年前。即係佢選到嗰下，佢噏嗰啲嘢。咁樣炒，咁樣我都係要睇一睇喎。我有隻股份都係咩嘅喎？我有隻303嘅喎。哦，303。你諗啦，呢啲都係出口股嚟。係啊，呢啲諗啊，啲出口股，你諗下啲貿易壁壘嚟料嘅啦喎，即係又會極右啊咁樣喎。即係呢啲狗利息啊嘛。咁你諗下，
以往你知道係下面南美嗰啲非法移民有部分而覺得啦就令到嗰個人工一路都可以 keep 住，唔會話特別太貴啊雖則都仲係通脹都幾高。好啦，如果唔係，咁而家起城牆啊嘛，全部起城牆嘅時候，人工貴到飛起嘅時候，咁你諗下會點咯？即係可能真係要諗下呢個毛嚟到去炒啦。換先，係啦。即係橫掂都而家寫緊嗰啲咩下半年嗰啲投資策略，我係去到下半年先至寫下半年投資策略。油價、金價呢啲照諗啦，要諗啦。直接 price 先嘅。係啊，即係冇噶啦，民主黨，我諗即係咁多個國家都要改咯。係係咪？法國要改，英國都要改啦，睇到噶啦咁跟住美國都冇啦，應該都係共和黨噶啦。咁好玩，睇落。咁好玩。有得玩，有得炒，有得炒。我哋咪使睇咁多港股係。係啊，睇多啲外邊，睇埋匯市咁啊。好頹。點啊？好。咁所以都仲有得玩嘅，仲有得有投資機會嘅。OK， 今日差唔多啦，唔該晒希少啦，好，拜拜。再見。免責聲明 ：Rega Finance 竭力提供準確資訊，為不保證絕對無誤。資訊如有錯漏而令閣下蒙受損失，不論公司是否與侵權行為、訂立契約或其他方面有關。本公司概不負責。同時 ，Rega Finance 所提供之投資分析技巧與建議，只可作為參考之用，並不構成要約、招攬、邀請、誘使任何不論種類或形式之申述或訂立任何建議及推薦。讀者